大家好，我係裝修佬嘅首席顧問 Andy。嗱，啱啱一輪咧公居屋咧就有譬如皇后山邨啦、彩和苑啦、山麗苑等等啦，好多朋友都已經收咗樓啦。嗱，嚟緊又有一啲唔同嘅新嘅公居屋又會收樓嘅喎，例如清富苑啦、裕雅苑啦、蝶翠苑啦等等，其實都有陸續咧有唔同嘅戶主都有聯絡我哋㗎啦。嗱，今集咧就同大家講下呢一啲公居屋入伙嘅慳錢大法，咁啊有幾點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㗎。慳錢可以點樣做到呢？嗱，第一樣可以同大家講下嘅就係油漆咧係可以唔鏟底啦。第二樣就係呢個廚房唔打磚。第三樣啦就係唔見光嘅掣位咧唔換。嗱，第四同第五樣咧對我嚟講咧，我覺得係緊要啲嘅，就係比對手工同埋了解商譽。嗱，我今日就簡單講明。嗱，第一樣嘢就係油漆唔鏟底，反方向諗下油漆幾時要鏟底？通常樓齡特別耐啦，或者佢嗰個表面嘅掃紋特別深嗰啲咧，先至要鏟底嘅啫。如果唔係咧，其實佢個底咧都係用嗰啲物料啊同埋嗰啲方法去做㗎啦。而佢批嘅只係頭兩浸咧。咁咧冇咁厚嘅話咧，其實咧會甩灰嘅機會咧就唔大嘅。咁所以咧，你只需要考慮咧美唔美觀，咁你就去諗翻你到底要唔要鏟底啦。一個單位咧，如果400尺咧，鏟底同唔鏟底，唔鏟底可以慳成萬幾蚊㗎。嗱，第二樣嘢啦，就係啦，呢個廚房唔打磚，其實咧大家咧都可以留意到，就係廚房有一套廚櫃 L 型嘅，一拍咗埋去咧，見到磚嘅地方咧，實際唔係好多。咁喺嗰個背脊度，如果唔打磚，再加埋上下櫃中間咧，只係可能揾啲焗油玻璃啊，或者不鏽鋼嗰啲冚咗嘅話咧，喺嗰幅牆為你慳到嘅錢咧，都係可以超過萬蚊嘅。咁時間唔係快好多嘅，可能快咗少少啦。嗱，第三樣啦，就係唔見光嘅掣位唔換。咁其實本身咧，公屋或者居屋都好啦，佢本身咧有啲掣位咧，已經做好晒喺度俾你㗎啦，掣面都包咗，唔差嘅。咁啊，一個掣面唔係好貴，幾廿蚊，咁但係10個8個都幾百蚊，咁慳翻嗰幾百蚊攞嚟可能做下清潔啊，買下其他嘢都好啊。嗱，另外第四同第五啦，一定要記住，無論你係揾喺你樓下嗰間或者朋友介紹嗰間都好，你了解完個報價，最後咧一定要比對翻個手工，睇下個手工係唔係你接受到嘅。貴嘅唔代表一定係可以，譬如你要需要嘅，因為佢可能太靚你唔需要咧。咁平嘅你更加要確定啦，就係平嘅都可以符合你嘅要求嘅喎。再加上最後啦，了解翻佢嘅商譽，佢嘅商譽就係包括，佢過去嘅工程裏邊面對後加數係點樣處理咧？佢會唔會就係靠不停咁樣加後加數去追翻原本你簽嗰張單好平嘅金額咧？嗱，今日咧就時間簡短，就冇辦法同大家講得好深入咁啊！但係總結以上呢5個方法咧，都希望可以幫你哋慳到錢。嚟緊8月份咧，其實我哋就會又有一個咧免費嘅公居屋入伙講座㗎。咁啊，大家可以入翻呢個description box 咧去做翻個登記。咁啊，到時候我哋會有同事聯絡翻你哋㗎啦。如果中意今次呢條片咧，記住 CLS 撳埋鐘仔同埋分享我哋呢條片啦。再見。